好啦，大家如果聽咗我講第一條仲想有興趣嘅話呢，咁可能你哋就會 click 入呢個短片呢，睇下我點樣解答呢 AL Physics 第二條，呢個係05年嘅 AL Physics 第二條嘅 MC。嗱，呢一條呢都係據考試局所講呢，都係非常之多人錯嘅。咁我哋或者睇睇先。嗱，而家佢就話呢，而家呢度有一個嘅 Planetium 就 swinging 咧 between X 同埋 Y 咁樣啦，咁樣啦 OK。好啦，佢就話呢，而家有一點叫 Z 點。問你喺呢一個時候，究竟呢個 force 係邊一個方向？記住係 resultant force， 即係話呢係假設呢個 X 而且上面有好多個力㗎啦，咁樣加埋呢，究竟係邊一個方向？嗱，如果我哋跟翻平時我哋 solve 問題呢，一般呢我哋即刻會畫翻嗰個 Z 點嘅 free body diagram。其實我第一條都講過話，做呢啲題目好多時候畫 free body diagram。好啦，咁我畫出嚟先。咁我畫喺呢度啦，得唔得？係啦。嗱，咁啊Z度咧有啲咩 force 咧？嗱，第一就有一個 weight 啦，係咪？睇得唔好清晰喎。我畫喺第二度下，呢度。第一咧就有個 weight 係咪？咁第二咧就好似話因為條繩咧俾咗個 tension 佢啊嘛，咁我哋就會咁話啦。嗱，畫咗咧，嗱有啲嘢咧我哋需要留意嘅。第一呢個 weight 其實 along 個 y component 嘅，呢個 weight 係 along 個 y component。假如話咧。假設呢條虛線係 x component嘅話咧，佢就係成90度嘅，咁即係咧佢就同 y 係冇關係啦。咁我哋有個 t， 嗱問題就係咁樣啦。呢一幅圖咧，其實唔足以話俾我哋聽咧個 resultant force 嘅方向嘅，因為我哋唔知道 Z， 唔知道 W 幾大咧，咁我哋根本就冇得去計究竟 resultant 個Y 係幾多 ，resultant 個 X 係幾多？你計唔到嘅話咧，根本你就 solve 唔到嗰個 resultant 嘅 direction。因為通常我哋做 resultant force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係知道晒啲 force 嘅 magnitude directions， 然後咧就計翻along X component 幾多 ，along Y component 係幾多，再得翻 resultant。所以咧用呢一種嘅題方法咧，其實正話我諗過咧係比較難解決。但係我哋可以留意下呢一個嘢，其實同我哋讀書好多都同我哋讀書嘅一啲 example 咧係好相似。嗱，見到咧佢而家咧由 X 到 Y 咁樣行。如果我假設呢個係一個圓運動，圓心係呢一點。嗱，呢個係一個 regular 嘅 circle 嘅圓運動，因為個 radius 咪就係條繩嘅長度咯。假設佢唔可以伸長嘅，咁咪咁樣轉咯，得唔得？呢個係一個圓運動嚟嘅喎。咁圓運動咧，我哋知道咧，就一個假設係一個均速嘅圓運動啦，即係我哋係即係一個 equal 嘅 angular velocity 嘅圓運動嘅話咧，我哋知道一定要有一個咧向心力，一個同向住圓心嘅力。點解啊？因為只有一個向住圓心嘅力咧，先令到嗰個粒子不斷咁轉變方向。我哋就叫呢個咧就 centripetal acceleration。咁由於呢個圓運動嘛，所以一定係咧沿住嗰條繩，即係其實就係個 tension 啦，有呢一個嘅。另一個我哋留意到咧，其實咧因為佢呢個係一個 vertical 嘅 circular motion 嚟嘅，喺個 vertical circular motion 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 gravity 咧 add on 佢，就好似呢個感覺，令到咧嗱嗰個 velocity 咧不斷變化緊嘅。我哋用基本 form 5 physics 都知道啦，喺呢度就最低點啦，最低點就係 velocity maximum 啦，呢度 velocity 係0啦，咁樣盪嚟盪去噶嘛。咁一個圓運動啊，個 velocity 點解會變呢？就一定係咧，佢有一個 tangential 嘅 accelerations， 可能係呢個方向，或者係呢個方向。嗱，如果而係咁嘅話咧，我哋就知道咧，由於呢個係一個不斷咁改變速度嘅圓運動。所以我哋會有兩個 acceleration， 第一個就係 centripetal acceleration， 即係呢一個 P 嘅方向。咁所以 P 一定唔係啦，因為而家係變速噶嘛，所以唔會淨係得 centripetal acceleration。好啦，
咁我哋咧仲有個 tangential 啊，就一係咧個 tangential acceleration 咧，如果佢係向住佢一係咧就向住呢個方向啦。咁但係其實比較 make sense 就係向呢一個方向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個 acceleration 一定係向中心點嘅，你當佢嘅 x track 咁睇嘅話，咁所以咧你將呢一個方向同呢一個方向加埋嘅 component 咪 Q 咯，所以答案就係 B 啦。嗱，呢個題目咧，我想再總結一次。其實呢一個題目咧，就係同我哋讀書成日讀到嘅一啲 vertical 嘅 circular motion 好似。一個 circular motion 咧，佢之所以會轉彎，係因為有一個 centripetal 嘅 acceleration。個 centripetal acceleration 咧就係同個 velocity 嘅方向咧成90度嘅，所以咧佢只係負責轉彎嘅角色嘅啫。另一個，如果你想話我呢個圓運動速度有變化嘅喎，咁你一定需要加個 tangential 嘅 acceleration。咁 tangential acceleration 咧就係呢一個啦，centripetal acceleration 呢個啦，所以兩個 resultant 夾埋咧就會呢一個啦。